其實好細個已經開始接觸呢個行業。記得細個嘅時候，爸爸帶我落海味店，零食就係佢搣一粒元貝俾我，或者俾一粒蝦米我食。咁呢個係仍然印象最深刻，接觸海味行業。到自己大咗有自己嘅理想，有興趣，即係我過咗英國讀設計，翻嚟亦都係接觸廣告行業，所以嗰陣時冇諗過會做海味嘅。爸爸開始身體唔好啦，健康變差啦，我有考慮過會唔會接手，但係當時仍然都係冇呢個興趣。但係我唔想我爸爸失望，因為喺呢段時間我接觸佢多咗，我對海味嘅認識更加深，再加上我想再了解點解我爸爸由細到大都堅持喺呢個行業度，一路至到佢老都仲係喺呢個行業。咁原來當中係好多知識，當中好多嘅事情，對朋友啊，對社會上高嘅一切，原來呢個行業都接觸好多，令到我改變咗我嘅諗法。第一，最主要我唔想我爸爸失望，因為呢個係佢心血嚟，所以我會到嗰一刻我就開始我話我應該要接手呢個行業。第一，真係我希望我爸爸已經唔喺度啦，我希望佢喺上天見到我。而家係做到有啲嘢出嚟，我希望佢見到我係仍然感覺欣慰嘅，呢個係我最想而家做到嘅事情。還可以啦嚇，我已經將我爸爸以前嘅做法咧都有所改變㗎啦，希望佢認同我而家做緊嘅一切啦嚇。咁我引入多咗嘅產品啦嚇，咁啊亦都有好多舊有嘅客戶，增加好多個新嘅客戶啦。咁希望佢喺上天其實睇到我做啲咩啦。爸爸，我希望你以我為榮，我已經係盡力㗎啦。咁多年嚟我都仲係好想念你，希望你見到啦嚇。